大家好，我係 Danfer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嚟介紹 Chardonnay 啦。Chardonnay 呢，其實喺澳門係非常之 popular 嘅。如果你講到得一隻葡萄品種係白嘅，澳門人係識嘅話，走唔開 Chardonnay 嘅啦。Sauvignon Blanc 絕對都冇佢咁出名嘅。好啦，咁啦，今次呢，我哋就嚟睇下 Chardonnay 嘅味道啦、著名嘅產區啦，同埋配啲咩嘢食好。涼爽嘅地區好似法國啦，即係特別係 Burgundy 咧，就會生產啲高酸嘅，酒體輕少少。咁啊，果味唔係非常之濃郁嘅，濕石頭味道嘅葡萄酒，呢啲呢其實都幾多人中意嘅，因為呢果味嗰啲呢，通常係新世界嘅特色。呢啲比較講求我哋叫 texture 嘅葡萄酒呢，配食物呢係非常之夾嘅。溫和氣候啦，我哋講緊一啲新世界地方呢，同埋溫暖氣候，好似美國嗰啲地方呢，酸度就會相對地低，酒體呢就會跑咗上去嘅，果味就會更加成熟啦。所以呢 Chardonnay 嘅風格呢都係非常之大嘅變化嘅，有你中意嘅，或者有你討厭嘅，所以識揀呢係非常之重要噶。通常 Chardonnay 係 dry 嘅啦，唔會係甜嘅，酸度呢就中至高。酒體咧就比較輕嘅，或者去到飽滿都會有。咁呢個其實都有啲 tricky 位可以睇嘅，大家其實留意佢嘅酒精度就會知道噶啦。如果去到12點幾嘅，咁啊輕盈咯；15嘅話咪飽滿咯。呢啲好容易揀嘅啫。咁啊會被用嚟釀製氣泡酒啦。我哋熟悉嘅 champagne 咧都係用 Chardonnay 嚟做嘅。咁啊品質好好嘅就可以陳年噶啦，會有榛子啊、蘑菇等等嘅味道。釀造嘅話呢，其實呢。點解 Chardonnay 成日大家都會聽我學嘅時候都會諗，咦點解咁多釀造嘅方法嘅呢？其他唔會呢？因為呢，其實 Chardonnay 呢唔係算係一隻香嘅葡萄品種，佢追求嘅呢係口感嘅。咁好似 Sauvignon Blanc 咁嗰啲，佢香。如果我哋再加咗釀造方法呢，其實嗰啲味道呢係會冚過咗佢嘅，咁就令到提子嘅特色冇。所以呢，佢哋都係因材施教，因為佢哋有個咁嘅身世，冇乜香味，所以佢哋就做咁多釀造技巧啦。首先呢，第一個呢，我哋會做嘅呢就係蘋果酸乳酸轉化。咁啊，蘋果酸轉做乳酸，即係奶味啦。奶味其實呢就會有奶製品嘅味道，好似牛油、奶油咁樣。咁同時間呢，因為奶呢都係冇蘋果咁酸噶嘛，所以呢，佢就可以柔化到葡萄酒嘅酸度，令你飲落去。我哋通常都會講 soft 啲嘅、滑啲嘅，嗰個感覺就係蘋果酸乳酸轉化轉過嚟噶啦。另外啦，佢會做酒泥接觸添嘅。酒泥接觸呢，就即係死咗嘅酵母。死咗嘅酵母呢，佢就唔清理佢，繼續擺喺個木桶或者不鏽鋼桶入邊，等佢攪，咁呢就會令到葡萄酒多咗一啲麵包嘅味道啦。其實呢啲麵包嘅味道係幾理想嘅，特別係如果有呢啲嘅嘢嘅時候呢，佢會夾落去一啲肉味道。之前我上堂同一啲同學試過，係可以夾到落去叉燒度都可以嘅，不過個酸度就需要高少少啦。橡木桶發酵，咁啊可以加強個酒體啦，多咗煙熏啦、雲呢拿啦同椰子嘅味道。咁呢個視乎用邊度嘅木桶啦。其實呢個葡萄酒越複雜嘅話呢，我哋配嘅菜都可以越濃味嘅。著名產區啦，咁啊首先當然離唔開法國嘅 Burgundy 啦。我哋第一個要講呢就係 Chablis 啦。Chablis 呢就係涼爽嘅氣候，因為比較凍嘅，佢嘅緯度比較北，咁呢會受到霜凍嘅影響啦，所以呢，最理想嘅葡萄田呢都係喺個斜坡上邊嘅，朝南朝東，即係大家買樓上最好嗰啲地方呢都係比較理想嘅。高酸度啦、蘋果啦、檸檬啦、濕石頭嘅香味，咁係一隻比較清爽型嘅。如果你想配菜，你唔想個葡萄酒影響你個菜太多，而且又想一啲酸度可以清到佢嘅口感嘅油脂味嘅話呢， Chablis 係一個非常之好選擇嘅。特別係我哋一陣間會講 Côte d'Or啦，因為全球暖化嘅關係，其實 Chablis 呢係相對地有着數嘅。好啦，呢個 Chablis Grand Cru 嘅一個 label 啦。因應大埔火災嘅關係呢，我哋公司會將一路有錄開嘅影片開放俾大家聽。咁連同2025年12月錄嘅影片呢 total 大概70段左右啦。我哋會放喺 Patreon 度俾大家半年內慢慢收聽，直至去到2026年5月31日。而家喺澳門呢，我自己其實都一樣有壓力嘅，亦都擔心自己屋企啊或者身邊啲朋友有事，所以呢，好明白大家嗰個心情嘅。咁希望呢啲內容呢，可以俾大家聽下抒發下啦，因為經常睇到啲新聞其實都幾負面嘅。我覺得激氣還激氣啦，唔好因為嗰啲人做錯咗啲事，令到自己身體有問題，跟住冇地方可以出到呢一啖氣，咁最後就辛苦咗自己咯。如果你想睇我嘅影片，或者覺得我嘅聲音可以幫到你舒緩下嘅話，咁你可以去下邊嘅連結去 Patreon 嗰度聽。加油啊，香港！
好啦，Côte d'Or 啦，Côte d'Or就係我哋圈住嗰個位嚟嘅，即係兩個地方 Côte de Nuits 同 Côte de Beaune。咁通常產最好嘅 Burgundy 嘅白酒呢，就 Côte de Beaune 南邊嗰個啦。佢係涼爽氣候，但係冇 Chablis 咁凍，所以呢就會多咗果味啦。有啲有名嘅村莊嘅，譬如 Meursault 同埋 Puligny-Montrachet， 咁就有兩個村莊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嘅。通常有村莊名上邊呢，通常葡萄酒就會比較貴啦。咁但係 Burgundy 都好蝦人嘅，因為呢佢會睇每一個莊唔同嘅。有啲靚莊嘅話，可能村莊級呢就已經好過人哋 Premier Cru 或者 Grand Cru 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有陣時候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個價錢啦，價錢都會反映翻佢究竟點樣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價錢好高嘅，但係個質素普普通通嘅。咁呢啲可能我哋上堂或者之後教品就會再介紹噶啦。好啦，之後啦，好嘅葡萄酒會用橡木桶發酵同陳年嘅，有榛子同蘑菇嘅味道啦。好啦，呢個 Puligny-Montrachet 嘅酒標。之後落去啦，就係再南少少，就係 Mâconnais 咧，入邊咧有 Macon 啦、Pouilly-Fuissé 呢兩個大 AOC 嘅。如果你 budget 冇去到400-500蚊咁高，但係你又想有翻啲舊世界少少礦物味，又有少少木桶味嘅話呢，其實我建議你可以揾 Pouilly-Fuissé 嘅。咁 Pouilly-Fuissé 咧，佢係果味濃郁少少，但係呢，佢都會配上10至20% 木桶嘅，因為呢，佢都係比較一個出名嘅 AOC 啦，而且佢仲有 Premier Cru 嘅。咁果味呢就未會濃到去好似澳洲咁，但係整體平衡感嚟講呢，係比較抵飲嘅。佢落喺個價位大概200-300蚊都有一支唔錯嘅葡萄酒噶啦。好啦，呢個酒標啦，可以大家參考下啦，Pouilly-Fuissé嘅酒標啦。唔同酒莊佢哋嘅田嘅名啦，個村嘅名啦都會好大嘅。如果係 Premier Cru， 甚至佢哋仲會有細分田名添嘅。南法呢就係產量比較大，多啲呢係啲比較商宜入門啊，超市買到100蚊鬆少少嘅葡萄酒。唔好以為佢平，但係其實呢，佢性價比有時都會幾高嘅，因為南法有啲產區呢個海拔比較高，譬如去到1000咁上下，咁樣嘅話呢，佢就會生產得高酸度果味有比較濃郁嘅葡萄酒嘅。但係南法整體嚟講呢，因為大家都熟悉個品牌係量產型噶嘛，所以呢，佢嘅質素呢就真係要物色下啦。不過呢，大家都係可以作一個嘗試嘅。果味呢就比較成熟，有桃啊、菠蘿啊、香蕉等等嘅味道，蘋果啊嗰啲都會有嘅。有陣時候有啲比較再入門級少少嘅，幾廿蚊一啲嘅，佢哋會用橡木片啊、木板啊咁樣去增加個風味添嘅。美國嘅話呢，有加州啦，有 Los Canaries 啦、Sonoma 啦、Santa Barbara 啦呢啲地方。咁其實呢啲呢都係沿海地方嚟嘅，沿海有晨霧啦，又有凍嘅海風啦，所以呢，相對地呢就可以做到酸性需要比較高少少嘅 Chardonnay 嘅。但係始終呢，我哋望翻佢個緯度嚇36.78，都係一個比較暖少少嘅地方嚟嘅，所以呢，佢個葡萄酒酒體會比較強勁。再加上因為美國呢係比較有錢嘅地方嚟噶嘛，嗰附近譬如 Facebook 總部啊都喺嗰度，矽谷都係嗰附近，所以通常呢，佢哋都會用比較多嘅木桶嘅。如果你揾到啲300-400蚊甚至500蚊嗰啲呢，佢哋90%都係放咗大量嘅木桶落去，令到嗰支葡萄酒係好 rich 啊、好 creamy 啊，果味又好濃。咁其實飲落去係非常之正，我近排都試咗一支，正得嚟，酒體勁，又可以配翻啲濃味嘅嘢，甚至嗰啲配肉都冇問題嘅，食炸子雞嗰啲係冇錯嘅。好啦，Oregon 呢就係上邊嘅北邊啲，就比較凍。其實呢，佢個緯度呢啲人呢就係吹噓又話好近 Burgundy 啊，做緊 Burgundy 嘅風格。但係咧始終呢果味都係比較濃少少嘅，但係酸度都保持得非常之好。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但係 Oregon 因為呢就冇加州呢成本咁高，所以呢產量就低啲，但係葡萄酒嘅價格呢相對地呢都會低50至100蚊嘅。可以嘗試下啦，呢個 Oregon。兩個酒標啦，一個 Sonoma Coast、Santa Barbara 呢啲，我哋主要留意下佢，除咗葡萄嗰個字可以搜尋下佢嘅產區，咁就會知道噶啦。澳洲呢 Margaret River 同埋東部 Adelaide Hills Yarra Valley。咁 Margaret River 呢，其實就係澳洲受到全球暖化最少嘅一個地方嚟嘅，有受到海風嘅影響啦，因為佢有2條冷嘅洋流影響嘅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就非常之舒服嘅。但係大家見到上邊，譬如 Perth 個地方啊，哇！有陣時候夏天去到40度，好熱嘅。呢個葡萄酒產區因為咁嘅影響呢，有涼風嘅影響呢，佢嘅酒體呢差唔多可以去到美國咁 full body 嘅，但係冇咁多，通常13.5、14度酒精度已經頂盡噶啦。而且呢，佢嘅果味都非常之濃，所以如果你唔係太中意飲美國嗰個 style 呢，你可以揾 Margaret River 嘅。然後啦 Adelaide Hill 同 Yarra Valley 啦，呢兩個地方呢，
都係有錢人住嘅。OK， 因為 Adelaide Hills 咧係高啲嘅地方 ，Adelaide 好熱啦。你諗下，產 Barossa 即係 Penfolds 嗰啲酒精度好高嘅葡萄酒，我哋 Level 1都會有飲過，知道哇係15度酒精度好勁果味。但係 Adelaide Hills 完全唔同風格，因為咧佢係高山跌嘅，又未去到算係一個山，算係山丘咁上下，500米左右。哇，咁佢嘅整體酸度又可以帶到出嚟嘅。Yarra Valley 喺 Melbourne 隔離咧，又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特色嚟嘅，因為都係住喺大城市旁邊啊嘛，所以咧基於呢種種各個原因咧，佢嘅果味咧其實咧會比 Margaret River 少啲啲，但係酸度都會高啲啲。咁啊都視乎唔同釀酒師嘅風格啦，有啲都會加木桶嘅。所以如果你揾到澳洲，你唔好成日介意佢擰蓋嚇，嗰啲擰蓋嘅白酒先係正嘢，因為平嘅擰蓋嘅就唔好似嗰啲平嘅木塞咁樣，未必可以 keep 到葡萄酒。OK， 咁葡萄酒就會自然更加新鮮、更加爽噶啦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。澳門點解啲人唔中意飲白酒啊？好多都唔係擰蓋嘅，跟住木塞 keep 唔到咁 fresh， 又擺得耐，所以啲人就覺得白葡萄酒唔好飲，有啲慘呢個。好，呢兩個 label 大家可以望下啦。Leeuwin Estate 呢個係 Margaret River 最好嘅 Chardonnay， 供應俾澳洲人認為係最好嘅 Chardonnay 嘅，好鬼貴嘅。你見到酒精度 14%， 我哋參考下，唔好似美國咁高嘅。然後啦 Mount Mary Yarra Valley 嘅 Chardonnay，OK， 呢個就係喺墨爾本嗰邊嘅啦，都好出名嘅呢個酒莊。新西蘭咧反而係一個比較好性價比嘅嘢嚟嘅。如果你唔係咁中意木桶嘅話，你揾新西蘭嘅葡萄酒永遠都係啱你嘅，因為新西蘭崇尚自然，唔會想咁添加啲木桶啊、蘋果酸、乳酸轉化之類嗰啲咁嘅嘢落去，所以做到嚟，譬如好似北島咁嘅，就會有個暖少少、酒精度高少少、果味濃少少嘅 style 啦，但係而且都保留到酸度嘅。Marlborough 咧，南島佢都係產 Sauvignon Blanc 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因為咧有山啊遮擋住一啲雨雲嘅關係咧，所以陽光都係偏比較多嘅。咁兩個地方咧都可以用係高酸度嚟形容，因為咧南島北島好，整個新西蘭附近咧唔好似歐洲咁樣，附近有啲陸地包圍，佢係直接俾到南半球南極嘅風吹埋嚟，所以整體嚟講都係保留到非常之靚嘅酸度嘅。好啦，兩個啦 Hawke's Bay Burbage 嘅，另外一邊就係 Marlborough 嘅。OK， 呢啲我哋就好容易參考啦。智利呢，葡萄酒性價比非常之高嘅，值得最去揀嘅呢就係 Casablanca。咁 Casablanca 沿海啦，所以佢做到嘅酸度就比較靚啦。但係呢，我哋望翻個緯度33，其實呢都係非常之暖嘅地方，所以佢就做到一個果味濃，而且酸度比較高嘅葡萄酒啦。Central Valley 係落少少嘅，但係 Central Valley 咧通常都係喺陸地中心比較少靠近海，所以咧就會大產量少少啦，同埋咧就冇沿海嗰陣風，冇沿海嗰陣風，酸度就冇做得咁出色啦。咁通常咧就會係一啲比較入門嘅葡萄酒會有噶啦。咁啊，其實講緊 Casablanca Valley 嘅都係大概100鬆蚊嘅啫，都係一個抵嘅葡萄酒產區嚟嘅。例如你唔飲 Sauvignon Blanc，你揾 Pinot Noir 喺 Casablanca 都非常之抵嘅。南非嘅話咧有兩個產區，一個係 Western Cape 啦，即係 Cape Town 好嗰個 Town Stellenbosch 左手邊嗰度。咁啊，因為海邊啦，所以咧生產葡萄酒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南非咧，佢有陣時候咧都會想溝翻本地嘅葡萄品種，譬如 Chenin Blanc 落去，兩隻都高酸咁都會做到嘅。咁但係最出名嘅地方咧就係南邊嘅 Walker Bay 啦，因為咧佢嗰個地方咧有好凍嘅洋流啦，同埋 Walker Bay 有啲地方咧，譬如上邊咁有個 Elgin 嗰個地方咧就係凍啲嘅，喺山上邊嘅。咁我試過咧 Walker Bay 啊 Elgin 啲葡萄酒啦，佢可以200幾蚊嘅 Chardonnay 咧會有400幾蚊嘅性價比嘅，即係 Burgundy 係幾抵飲嘅。不過好多人都因為南非葡萄酒 Chardonnay 買到咁貴，佢哋未必會買。咁所以咧真係唔好就咁 judge 佢喺嗰個地方冇名聲就冇試。好多嘢都值得試下嘅。咁啊，食物嘅配搭，其實 Chardonnay 咧，我覺得配中菜係比較容易嘅，因為佢會比 Sauvignon Blanc 多咗少少口感，而且唔好似 Sauvignon Blanc 或者其他葡萄酒咁，有陣香味一定要去夾落去先得，因為佢比較講求口感。咁我哋譬如用酸度高左邊嗰隻啦，酸度高未經橡木桶啊，或者陳年發酵嗰啲簡單釀造方式嘅，即係不鏽鋼桶嗰啲，就可以配一啲煮法比較簡單嘅海鮮。我哋追求譬如 Shabby 譬如一個凍年份 Shabby， 哇，追求佢嘅酸度好清爽嘅，咁你配落嗰啲蝦嗰度，食完後咪成口油嘅，咁其實完全就可以清晒佢噶啦。嗰啲 Sparkling Wine 啊，Blanc de Blanc，甚至我之前同一啲同學試
俾咗個英國嘅 Chardonnay 嘅 Sparkling Wine 佢哋試，全部都可以做到呢啲嘢，配到叉燒添嘅。OK， 大家千祈唔好忘記白酒 Chardonnay 係可以做 Sparkling 嘅，佢都係可以配到好多餸。另外啦，就係比較果味成熟，即係美國 style 嘅，多啲木桶啊、蘋果酸、乳酸轉化嗰啲呢，就可以配一啲簡單嘅白肉或者比較濃味嘅海鮮。譬如好搞笑嘅，你去啲大排檔第一啲出名少少嘅食龍蝦伊麵，哇 OK， 因為佢哋 creamy 少少嘛，咁酒精度高，佢又有蘋果酸、乳酸轉化加木桶又得，食炸子雞又得。所以呢，即係小炒嘅話呢，我都係建議 Chardonnay 嘅多過紅酒。紅酒真係我同啲試酒師朋友琴日都有傾過，係爭啲啲嘅真係。不過 Pinot Noir 係 OK 嘅，有機會我哋再為大家介紹啦。今段影片去到呢度啦，遲啲再傾啦，拜拜。